Hello，大家好，我係師古井，歡迎嚟到今日嘅井仔晨早新聞報道。咁今日咧就係4月18號星期四啊，咁大家咧就繼續努力啦。咁依家嘅氣溫咧就係28度啊。咁天文台就預測啦，今日香港咧就大致多雲啦，有幾陣驟雨。咁最低氣溫咧就27度嘅，日間炎熱，短暫時間有陽光。咁最高嘅氣溫咧就大約31度。咁新界咧就會再高1-2度嘅，咁大家就留意下啦。咁同埋其實昨日夜晚嘅時候咧，香港都已經熱得好誇張啊！我諗應該有部分觀眾係有開冷氣瞓噶啦，係唔知點解喎。即係今年嗰個3月4月咧係特別熱嘅，即係明明平時我哋講啦，未食端午粽咧就寒衣不入籠咁樣，咁但係依家何謂寒衣啊，大佬？着背心都嫌佢熱啦，真係。好啦，咁同大家睇一睇新聞啦。咁屯門公路咧就發生咗嚴重嘅車禍事件呢，就釀成2死1重傷。喺今日嘅凌晨3點呢，一架私家車沿住屯門公路往九龍方向行駛，咁駛到去呢懲教署已婚宿舍對開呢，據報啦，突然之間就發生咗意外。咁其他嘅駕駛人士呢，就發現啦，涉事嘅車輛呢，就跌咗出去石壆以外啊。咁全車盡毀，咁車入面呢就懷疑有人被困，咁車外呢就有2個人倒地，於是就立即報警。咁救護人員接報到場啦，咁發現呢一男一女就喺地上昏迷不醒，立即呢就為佢哋進行急救嘅，咁再由救護車呢送到去屯門醫院搶救。咁但係呢男子呢送院之後呢1個小時啦，咁喺凌晨4點呢就證實不治嘅。咁至於喺車內呢，就相信有一名司機嘅男子呢，被困喺司機位，消防就將佢救出。咁但係呢，救護員呢就當場證實呢一名男子呢已經係明顯死亡噶啦。警方呢就正在調查車禍嘅始末啦。將案件呢列作為致命交通意外跟進嘅。據了解啦，涉事嘅車輛型號呢就係本田思域嘅 Type RFD2啊。就現場所見呢，涉事嘅私家車呢意外斷成2截，猶如廢鐵，不似車型啊。地上呢就遺留咗多包嘅食物，包括呢係營多啦，同埋蟹黃麵等等嘅即食麵嘅。初步懷疑啦，涉事嘅車輛呢就右轉嘅時候失控，跟住呢鏟向左邊石壆，全車彈起，繼而呢就飛撞龍門架嘅路牌之後呢，再跌出路壆之外啊。車禍發生期間呢，有2名嘅乘客就懷疑係被拋出車外嘅。至於司機呢，就被困喺變形嚴重嘅車廂入面啊。甚至乎啦，涉事嘅龍門架上面呢，都掛有一啲紅色嘅跡喺度嘅。其實呢，每逢凌晨呢，就算唔係話刻意去飆車嗰啲人呢，咁通常去到咁夜嘅時候呢，嗰啲乜乜公路啊、龍翔道呢，都冇咁多車啊嘛。咁所以呢，作為一個司機呢，好難唔會話踩快油嘅，即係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嘅。不過啦，揸快車呢都要小心咯。就算你話周圍冇車啊咁樣，就係因為冇車，所以失控起上嚟嘅時候呢特別危險啊。因為呢，你係成支火箭咁樣衝過去咁樣。因為我之前都有啲經驗啦，坐朋友車喺龍翔道嗰度，啜一聲翻屋企呢，係講緊好似10分鐘就唔知點樣翻到屋企。大架車呢，我唔係咁識嗰啲啦，不過我印象中就係超級快、超級快、超級快嗰種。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屯門呢就發生咗火警，就喺琴日嘅夜晚10點35分呢，警方就接報啦，指呢喺藍地嘅菜園村呢，近住達福路就起火，期間呢就傳出咗爆炸巨響，附近嘅居民呢就從遠處亦都能夠目擊到火球冒起，濃煙密布捲直半空啦，火勢十分之猛烈嘅，消防呢就出動1隊煙霧隊，到場呢去拖喉灌救，救護車呢亦都到場戒備嘅。據了解啦，起火嘅位置呢係一個貨櫃場啦，去到呢夜晚11點26分呢，火勢就已經被救熄，21個人呢自行疏散，消防呢就正在調查起火嘅原因嘅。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喺日本四國島附近呢，喺昨日嘅夜晚11點14分左右呢，就發生咗黎克特制6.4級地震。
震啊。咁啊，地震嘅震源深度咧就50公里啦。咁四國嘅愛媛縣啦、高知縣部分嘅地區咧係錄得震度6嘅弱級。咁啊，日本嘅氣象廳之後就話啦，地震咧就未有引發海嘯威脅嘅。咁啊，日本咧呢排啊多災多難啊，咁啊不斷震同埋震啊。好啦，咁啊下一單新聞啦。咁啊馬鞍山一間小學咧就發生咗偷拍案啦。咁啊一名21歲姓張嘅實習老師咧，咁就喺15號咧就涉嫌喺學校入面一個女廁咧就偷拍另外一名嘅女教師。咁啊事主咧當場就揭發事件，跟住啦呢一個實習老師咧就逃走咗，跟住咧亦都係俾人拉咗啦。即係就算走都好，都俾人拉啦。咁啊校方咧就喺17號昨日咧就向家長發出通知，就話啦呢一名嘅實習教師咧喺呢一間學校嘅實習工作咧就已經被即時終止噶啦。咁啊總之咧就係話啦，話21歲就做老師啊，應該仲係學生嚟嘅，咁跟住就俾人拉咗啦。咁啊自己衰鹹濕咯，係咪？原本咧呢一段時間咧即係又話缺乏教師人手啊，咁雖然都有殺校風波啦，咁但係咧你做到老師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鐵飯碗嚟嘅，即係你唔會話大富大貴咁，但係過住中產生活無憂無慮點都做到啦。咁但係就係因為咧鹹濕咯，成日睇埋啲咩女教師咯，咁最後搞到自己咧一有機會影咁樣嗱，咁呢啲咧鹹濕斷送自己前途啊。好啦，下一單新聞啊，咁啊英皇查理斯3世嘅已故前妻咁啊威爾斯王妃戴安娜咧1989年訪港嘅時候咧所着上嘅一啲嘅晚禮服咧，咁就依家就話啦，會開放咧俾公眾去觀看嘅。咁啊，究竟係幾時咧？係講緊咧由今日開始至到29號咧，喺優雅經典戴安娜王妃同埋皇室收藏咧所展出嘅。好啦，咁啊下一單新聞啦，咁啊第一批嘅管制嗰啲乜嘢塑膠餐具嗰啲咧，咁啊4月22號實施啦，都係得翻4日嘅啫。咁啊到其時咧禁止喺堂食同埋外賣咧就提供膠叉、膠刀、膠巾、膠飲管咁樣。咁啊唔少食肆咧喺死線之前咧就已經轉用環保餐具噶啦。咁不過同時亦都表明咧，亦都係會將成本咧就轉介俾消費者嘅。咁啊有環保餐具生產商接受訪問嘅時候就話啦，依家咧其實木製餐具嘅技術咧就已經相當成熟，咁啊生產成本咧已經係同膠餐具差唔多嘅。咁不過咧木餐具嘅重量咧係重過膠餐具幾倍，咁所以運輸費咧亦都有所增加。咁啊認為咧輕微調整呢一個收費咧就屬於合理嘅。咁就算再合理都好啊，咁到期時咪又係一個餐又加個1-2蚊。咁但係咧你份餐具咧根本都去唔到咁多錢，咁啊乘機咧又有人將啲錢咧代入去自己個袋入面啊。咁啊到時4月22號之後咧，咁啊再慢慢睇下又會鬧出啲乜嘢幺蛾子啦。咁啊4月22號如果咧都係民怨四起嘅話咧，咁啊更何況將來嘅8月1號啊，即係如果所有嘢都順利推行嘅話咧，今年2024年咧可以話係香港嘅環保元年啊。咁與此同時咧，相信都係民怨唔少嘅一年啊，因為財政預算案又唔派錢，同埋啦眾多擾民嘅環保措施咧，亦都喺今年推出啦。即係今年咧，你大家可能會覺得冇人出嚟搞事啊，冇人掉磚啊咁樣。咁但係咧，其實今年咧都變相係好多事情發生嘅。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啊4月21號咧就係全港戲院日啦。咁啊全香港63間嘅戲院嘅票房咧票價劃一30蚊。咁啊活動當日咧即係喺昨日嘅時候咧，勁多人上網搶飛。咁所以啦，當你聽到呢一段新聞嘅時候咧，唔使揾噶啦，因為你買唔到飛噶啦。咁跟住咧就有好多人上網搶飛啦，咁啊亦都有啲人咧係現場排隊買飛嘅咁樣。咁不過就我自己係咁諗啦，咁其實你通常搶得到嚟嗰啲飛咧，你都係自己一個睇嘅啫。咁就算俾你搶到2張，咁啊又係閒日先至睇到嘅，咁其實你都冇咁開心啦，係咪先？
同埋變相就係話啦，好似因為好平咁，所以咧就去睇戲咁樣，就唔係話因為我好想睇呢套戲，所以去睇戲咁。同埋啦，對我嚟講咧，冇女仔約咧，我唔會去睇戲嘅，咁所以咧我都好多年冇睇過戲啊。好啦，咁下一單新聞啦，咁又有電車免費乘搭日啦，咁姜濤香港後援會咧，為咗慶祝偶像 MIRROR 嘅成員姜濤咧喺4月30號25歲生日咧，連續第3年咁就同香港電車合作咧，就推出免費乘車日，咁就可以去俾大眾咧免費乘坐電車啊！咁估唔到原來姜濤25歲嘅啫，即係講緊咧相當之年輕啊！咁不過咧，其實佢哋嗰個熱度嗰個話題性咧，唔係話冇，不過咧係比起最巔峰嘅時候咧，已經係越嚟越低噶啦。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喺過去3月所舉行嘅藝術3月嘅時候咧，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咧就推出咗各項嘅活動啊，咁更加就係啦，推出免費派雪糕啦、免費電車日啦，同埋免費嘅小輪日咧去作出宣傳嘅。咁財委會嘅文件就顯示啦，呢一個文化藝術盛事基金咧就向藝術3月咧就合共批出咗咧6780萬啊，咁其中3個活動嘅資助上限咧就係1500萬，咁更加透露啦，原來咧5日免費派發雪糕嘅開支咧派咗96萬啊！哇，咁我就覺得奇怪喎，即係你話派雪糕真係要派到咁多錢嘅咩？差唔多100萬喎，即係對於呢啲錢嗰啲，我真係我冇概念啊！可能藝術嘅嘢，我呢啲粗人唔識啦，我唔知點解咧，即係可以用到咁多錢嘅真係。好啦，咁下一單新聞啦，咁喺日元貶值嘅情況之下咧，咁日本迎來更加多嘅遊客啦，咁當地政府咧就喺4月17號咧就公布推算數據啊，咁喺3月咧訪日外國旅客嘅人數咧就多達308萬人次，咁係單月咧首次突破300萬人次，咁創下咗歷史之高啊！咁根據觀光局所指啦，有17個市場嘅遊客咧係創咗歷來3月最高嘅數字，咁包括咧係香港啦、台灣啦、韓國啦同埋英國咁樣，即係總之咧見啲 yen 平啊嘛，所以個個湧晒過去咁樣。咁其實日本人都好慘啊，即係一來就係話啦，可能有啲地方冇乜遊客嘅，但係突然之間咧就俾遊客騷擾到自己生活之外咧，佢哋係每個月雖然老闆都係俾同一份嘅人工，但係個購買力咧係越嚟越低，越嚟越低，甚至乎我有啲朋友已經係諗緊咧，喂，既然咧依家啲 yen 咁平咧，不如唱定啲 yen 咯，唔係話去旅行啊，係叫做咧進行投資，咁等將來咧日元個價值升翻上去嘅時候咧就自己賺錢，咁其實呢啲咧都係叫做炒外匯嘅啫。咁不過當然啦，呢度唔係投資頻道啦，呢度晨早新聞嚟嘅啫。咁至於點投資呢，我哋呢度係冇乜意見嘅。好啦，咁下一單新聞啦，咁繼續去睇睇林百欣爭產案啊。咁個仔呢就上庭作供就話啦，其實訂立咗遺囑之後呢，自己係有問爸爸林百欣就話啦，究竟仲有冇啲咩人要照顧呢？咁當其時就話啦，其實係沒有人需要照顧嘅。咁變相亦都係暗示咧三房嗰啲人咧，其實就都唔需要再照顧噶啦，咁樣咁將來再睇下究竟呢啲官司打成點啊！好啦，咁下一單新聞啦，咁一個咧8個月大嘅男嬰咧感染咗甲型流感，咁出現咗併發腦病變啊，咁目前情況嚴重嘅，咁就喺瑪嘉烈醫院嘅兒童深切治療部嗰度留醫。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德望女校咧早前就俾一名易服癖嘅男子潛入啦，跟住咧喺洗手間入面偷拍，咁遭到女生揭發事件，咁警方後來咧就拘捕咗一名嘅城巴主任嘅。案件呢就喺昨日喺九龍城裁判法院呢，裁判官就話啦，被告呢係有目的咁樣呢進入學校，並且呢係偷拍人哋啊，跟住啦，最後嘅決定呢判咗呢一個人入獄6個月啊，咁希望呢一名被告入獄之後呢就要好好呢去控制自己啊。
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啊廟街夜繽紛咧就喺舊年嘅12月15號開鑼啦，咁啊旅發局咧係推出為期半年嘅全新廟街推廣活動，咁啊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就話啦，截至去到今年3月咧，咁啊廟街夜繽紛嘅項目咧就估計已經吸引咗超過120萬名嘅旅客同埋市民就到訪，咁啊並且就話啦，旅發局咧就會同唔同嘅政府部門啦，相關嘅持份者咧係保持緊密溝通，咁啊爭取咧將廟街夜市嘅推廣同埋宣傳咧就延長半年啊，並且咧就會長遠去檢視咧如何持續進行推廣嘅。咁啊唔知大家有冇去廟街周圍行啊？咁好老實講，我咧就冇呢一個時間，所以咧就冇去行過嘅。好啦，咁啊下一單新聞啦，咁啊海關咧喺昨日全香港多個地區咧就採取執法行動啊，去打擊私煙嘅分銷中心，咁啊分別咧喺青衣啦同埋荃灣咧就搗破咗2個懷疑私煙嘅儲存同埋分銷中心，檢獲咗16萬支嘅懷疑私煙，咁啊市值咧72萬，應課稅值咧就去到53萬嘅，咁啊拘捕咗2個人。咁另外啦，關員咧亦都喺深水埗咧就發現有人咧懷疑係買私煙，咁所以咧就當場拘捕咗1個買家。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啊元朗教育路咧喺昨日就發生咗驚險車禍啊，咁啊一架私家車咧右轉彎嘅時候咧就撞到咗一名咧49歲嘅女途人啊，咁啊車 cam 片段就曝光啦，咁啊可以見到咧女途人咧雖然就不斷咧查看路面情況，咁但係啦佢咧就懷疑心急過馬路，所以咧就未有察覺有一架白色嘅私家車駛到過去，咁啊最終咧自己就挨撞咁啊變成咗滾地葫蘆咁樣，咁啊需要咧送院治理嘅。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啊有行山客咧喺昨日喺將軍澳小赤沙一處嘅水潭行山嘅時候咧，咁啊見到啦，哇個溪澗咧就湧現咗大量嘅白色泡沫啦，好似牛白泡咁樣，咁啊越積越多，咁啊擔心咧係牽涉到化學物料會影響附近嘅生態同埋附近嘅居民，於是咧係通知相關嘅部門咧就希望盡快處理啦，同埋咧亦都係通知咗媒體，咁啊有記者咧就去到現場啦，咁啊發現啦，哇真係好多白色泡沫喎，咁啊講緊咧有成4尺厚啊，咁啊甚至乎咧係覆蓋晒成條河啊，咁啊現場咧亦都彌漫住好多清潔劑嘅氣味嘅。咁啊，唔知會唔會係附近一啲工廠咧就亂咁去排放一啲嘅化學物質所導致啊？因為大家都知啦，將軍澳咧係工廠區，亦都係堆填區，咁所以咧究竟係邊度會釋出呢啲有害物質咧？其實都有可能嘅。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啊警方咧就聯同埋入境處咧喺昨日就展開咗咧打擊非法入境者同埋非法勞工嘅活動啊，咁啊巡查咗旺角多個地點，咁啊行動當中咧就拘捕咗6名嘅內地女子同埋3名嘅非華裔女子，咁啊年齡咧就介乎23至到44歲，咁啊分別咧係涉嫌違反逗留條件同埋越期居留嘅，咁啊9個人咧就正在被扣留調查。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啊警方咧喺15號接獲報案就話啦，有2個人咧喺天水圍區嘅提款機提款完之後咧，就被一名男子企圖咧就搶去佢手中嘅現金，咁但係咧呢名嘅男子咧2次都係事敗逃去嘅，咁最後啦唔會話因為你偷唔到錢所以就唔查嘅，咁最後警方經過調查之後咧喺16號就喺天水圍咧拘捕咗一名47歲嘅本地男子，咁啊涉嫌咧企圖搶劫嘅，咁啊事件當中咧2名嘅受害人咧就冇任何財物受傷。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啊觀塘嘅巧明街106號嘅一間找換店咧喺上個禮拜5啦，咁就被個賊人持氣槍去行劫嘅，咁呢一個同大家講過啦，咁就係因為一個咧27歲嘅保險經紀，佢喺澳門咧玩到欠債而犯案咁樣，咁呢一個人咧喺昨日咧就被暫時被控一項嘅行劫罪嘅。
好啦，咁啊下一單新聞啦，咁啊油麻地嘅警方呢，昨日就展開掃黃行動啦，咁啊行動當中呢，拘捕咗2名分別係35同埋40歲持雙程證嘅內地女子啊，咁啊亦都喺嗰個單位入面呢，就揾到一啲床上用嘅膠袋啦，跟住濕紙巾啦、紙巾啦咁樣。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啊喺荃灣嘅青山公路277號地下一間牙科診所呢，喺昨日就被人寫上大字刑事毀壞嘅，咁啊喺朝早10點嘅時候呢，咁啊職員就發現啦診所大門啦同埋醫生資料嘅部分地方呢，就俾人寫上咗3個大字，於是就報警，咁啊嗰度寫話賊啦、黑戶啦咁樣，咁啊警方啊到場調查啦，並且呢就帶走1名嘅女職員呢，就去到警署呢，就協助提供資料嘅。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啊海關呢，就偵破咗一宗呢遠洋船走私案啊，咁啊關員呢，喺今個月嘅4號呢，根據風險評估同埋情報分析，咁啊揀咗一架呢前往馬來西亞嘅遠洋船去作為檢查，咁跟住啦喺其中一個呢，報稱載有鋁合金嘅貨櫃入面呢，咁啊發現咗一堆嘅電子廢料，咁啊擺咗喺紙箱上面啦，咁最後就發現呢，喂唔係，你呢啲貨呢，全部冇報表嘅。咁啊，包括咧好多全新集成電路晶片啦、電子廢料啦，同埋舊嘅電子產品。咁啊，總值咧就係1億啊。咁啊，1名53歲嘅本地女子咧就因為涉案而被捕嘅。咁佢咧就係報稱咧貨運公司嘅付貨代表啊。咁啊，呢啲咧擺到明就係人頭嚟噶啦，所以唔使諗啊。咁啊，唔知後面邊位大老闆咧就跌咗成億貨啦。好啦，下一單新聞，咁啊喺昨日嘅朝早8點27分呢，一架載滿住客人嘅旅遊巴呢，沿住新清水灣道呢就入西貢，咁啊去到清水灣道交界處呢，咁前面嘅泥頭車呢就因為交通狀況減速，咁啊後面嘅旅遊巴呢就收掣不及撞上，咁啊旅遊巴嘅擋風玻璃呢就陷入泥頭車嘅車斗呢就破裂嘅，咁啊司機呢就冇受傷，但係就被困啊！車上面呢，一名女乘客呢就受到輕傷，咁啊救護員呢到場係幫女乘客包紮嘅，咁啊隨後呢就前往聯合醫院治理。咁啊旅遊巴司機呢就姓文52歲，咁啊泥頭車司機呢就姓江61歲，咁啊都係冇受傷嘅。咁不過啦，係架車呢就撞到爛爛地咁樣。好啦，咁啊下一單新聞啦，咁啊睇啲國際嘢啊。咁啊美國白宮呢就喺昨日表示啦，咁啊拜登呢就建議美國嘅貿易代表辦公室咧，考慮係將中國嘅鋼製品同埋鋁製品咧係提升3倍嘅關稅啊！咁另外就指啦，目前部分嘅鋁同埋鋼產品平均關稅咧就係7.5%。咁啊，拜登就被問啦，喂，究竟你特登去搞呢兩樣嘢嘅時候，係咪想搞貿易戰啊？係咪想點啊？咁樣咁不過拜登咧就矢口否認，就話啦，同貿易戰無關嘅咁樣。咁另外就係話啦，美國咧亦都針對住咧中國一啲嘅造船業啊、海事啊、物流部門咧去展開新嘅調查咁樣。咁啊呢一個調查咧，亦都可能就係話啦，到期時咧又會再加其他領域上面嘅關稅嘅。咁啊中方咧對此就表示強烈不滿啦。咁就話啦，美國咧係出於國內嘅政治需要咧，所以就重新發起301調查係一再再錯嘅。咁啊即係為咗選票啦，係咪？不過中方就唔會講到咁白嘅，所謂為咗國內政治就係話啦，好啦，係時候咧又要打中國呢一個稻草人啦，不斷咧去打壓中國，咁啊令到咧其他人咧就會去投拜登自己咁樣啊，咁啊顯然啦又係一場鬧劇嚟嘅，咁不過就令到部分嘅中國商人遭殃啊，真係慘啦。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啊由於香港新聞比較少啦，咁所以咧講多少少嘅國際新聞啊。咁啊喺巴西嗰邊啊，4月13號嘅時候咧，有一個嘅漁民咧就喺佢哋嗰邊嘅東部一個城市咧，咁啊發現咗有漂流嘅船隻，跟住咧上去睇嘅時候咧就發現咗極度驚人嘅一幕啊！咁就話啦，發現咧船上邊咧有20具嘅腐屍啊，即係好明顯就係話啦，20個人曾經喺船上面係發生過啲咩事啦，跟住然後架船咧係隨住海流咧咁樣漂翻過嚟去城市附近啊，係相當之嚇人同埋得人驚啊！
好啦，咁啊下一單新聞啦，咁啊之前咧喺澳洲悉尼咧就有個人就揸住把刀周圍去襲擊人嘅，咁跟住咧一個法國籍男子咧就去阻止嗰名嘅兇手行兇，咁最後澳洲嗰邊咧係俾咗呢一個法國籍嘅男子咧永久居留權嘅，同埋就係話啦，對於英雄嚟講咧，想住澳洲住喺幾耐咧就想住幾耐都得咁樣，咁啊呢一個咧可以話係攞到居留權嘅 fast pass 啊，即係叫做快速途徑啊。咁啊當然啦，就唔好諗住打啲乜嘢歪心思咧，咩自編自導自演啦。通常搞埋啲咁嘅嘢咧，就只會換來終身監禁嘅啫。咁其實咧，澳洲喺呢一方面咧係好爽手嘅，又或者唔好講澳洲，其實大多數嘅西方國家喺呢一方面咧都相對爽手嘅。你真係做到一啲咧見義勇為，同埋係真係嗰啲高危嘅見義勇為舉動嘅話咧，好多時就係會即時咧俾你永久居留權嘅，即係嗰啲咩財政啊，嗰啲乜嘢揾唔揾到工啊，嗰啲唔使理噶啦。總之你真係咧肯本埋條命去救人嘅話咧，咁啊會有永久居留權噶啦。好啦，下一單新聞啦，咁啊繼之前咧上海一個超市咧就發生咗扶手電梯捲人入去機器入面嘅嚴重事故，引起咗極大關注之後咧，咁啊原來喺山西太原一個商場咧喺11號上個禮拜四咧，亦都再發生咗同類型事件。咁啊一名60歲左右嘅女清潔工咧右腳就被卡住咗咧喺扶手電梯當中，咁最後就獲救嘅。咁據報啦，嗰名女子嘅腿部咧就嚴重受傷啊！嗱，咁不過呢度絕對唔係話代表哎呀中國好恐怖咁樣，因為大家要知道咧，對於一個14億人嘅國家咧，就算你話開6合彩都好咧，其實每日啊都可能，如果14億人都有買嘅話咧，每日都可能有成幾百人中頭獎嘅。咁所以咧，對於呢啲咁個別嘅個案嚟講咧，我就覺得無需要係話刻意去醜化、去唱衰中國。哎呀，中國好唔安全啊咁樣，因為始終咧都係一啲即係機率極少嘅不幸事故啊。咁另外啦，不幸事故咧仲有呢一單啊，咁啊喺江西省嘅多個地方咧，咁啊喺4月16號就再次遭遇到咧強對流天氣啊，咁啊有一名嘅女長者咧喺農田入面咧就俾雷劈不幸身亡嘅。嗱，咁呢啲咧其實又係冇嘢好講嘅，即係你話俾雷劈呢啲係咪？好啦，咁啊下一單新聞啊，咁啊喺4月17號咧，根據廣東省紀委嘅消息咧，咁啊目前啊經過廣東省委嘅批准咧，咁啊廣東省監委咧，咁啊對於廣東省嘅廣東市原副市長王東咧就嚴重違法嘅問題咧，就已經進行咗立案調查噶啦。咁啊經過調查啦，就話啦呢一個王東咧就無視中央8項嘅規定精神，咁啊違規咧就收禮金啦，違背組織要求啦，隱瞞不報個人有關事項啦，大肆咧就以權謀私，咁啊利用職務上面嘅便利咧係提高建設項目嘅容積率，咁啊規劃用地，咁啊總之咧為別人去謀取利益，同埋咧就非法收受巨額嘅財物啊！嗱，咁其實咧廣東省啊嗰啲廣東市咧絕對係一個油水好大嘅地方嚟嘅，咁所以咧總會有人咧係耐唔住佢嘅貪心天性咧，咁啊不斷咧就以權謀私，咁不過咧你謀得到幾多咧，最終都係會俾人打翻落嚟嘅，咁所以大家睇到咧，其實依家咧國內咧相關嘅事情咧都已經捉得好嚴噶啦，不過咧即係有啲媒體就唔想俾你知啦，又或者就係話啦，同你講啊中國咧有嗰啲連結嘅新聞咧冇意思嘅，佢哋啲觀眾唔啱聽嘅，所以咧就特登收埋呢啲嘢咧，唔俾大家知嘅。咁但係其實咧係每日都會有官員俾人查噶，不過通常咧係大粒啲嘅官員咧就會成為新聞咁解咯。之前都有個前海嘅官員咧係俾人查，跟住又落咗馬噶，不過又係冇人講啫嘛。好啦，咁啊最後一單新聞啦，咁啊蓮塘邊境站嘅統計就顯示咧，咁啊自2023年2月6號蓮塘口岸啟用以來咧，咁啊截至到24年嘅4月16號咧，咁啊原來已經咧有2000萬人次噶咯，咁啊相當之好啊，咁啊代表咗蓮塘口岸開咗喺度咧係真係有人用嘅。咁啊其實咧我自己可能將來都會用多啲蓮
塘口岸啊，因為之前咧同朋友翻上去咧就係去東門玩啊嘛，咁但係啦，喂，你依家東門嗰條街你都執咗啦，係咪？即係又話清拆啊嘛，咁我自己咧前前後後去咗東門都去咗3次啦，都去到門啦，咁啊係時候咧，即係如果之後再同朋友去內地嘅話咧，咁啊應該經蓮塘口岸去嘅，因為咧蓮塘口岸嘅話咧坐直通巴咧其實係有機會快過咧我黃大仙或者叫做鑽石山咧坐車去羅湖嘅，即係坐地鐵，因為咧地鐵就逐站停啊嘛，咁但係蓮塘口岸嗰架旅遊巴咧，我坐過2次啦，咁基本上就係話啦，過晒前面呢啲燈位之後咧，去到後面咧就一條直路冇燈位狂直衝嘅，所以我記得我嗰陣時計個時間，好似係蓮塘口岸咧，我嘅話咧係去得仲近嘅，即係仲慳時間啊，咁同埋咧車費上面咧都好似有得慳啲添啊，咁啊到期時啊再去睇下啦，睇下做定資料，咁啊蓮塘究竟有啲咩好食好玩嘅地方啊？咁啊唔知道將來同朋友上去嘅時候拍唔拍片啊？咁不過呢啲咧都要問下我朋友願唔願意幫手揸機啊？好啦，咁啊今日嘅新聞咧確實比較少，咁啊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就陣間再見，好係咁先，拜拜。